今日芬姐咧分享一個老嫩都啱嘅靚湯啊！哇，呢排咋我個孫啊，成日都有時玩得犀利得滯咧，半夜就會賴尿喎。個趁家話煲啲咩湯佢飲啊，就係呢個啦。仲有一樣嘢係好失禮俾大家聽啊！芬姐有時大笑得滯啊，甚至咧有時歡喜得滯咧，都會飆尿喎。哇！我就嗱嗱聲煲咗，個孫又啱，我又啱啊！大家有冇呢啲咁情況啊？佢好簡單嘅材料嘅，裏邊有乜嘢咧？就係一定要去買個豬小肚，記得省佢5、6次，洗乾淨佢嚇，飛咗水佢之後咧，一陣間剪開佢，更加容易出味。跟住咧，我買咗幾粒排骨啦，照下啲味啦，落買咗啲鮮淮山。哇！呢啲黑豆咧，一陣間要睇下點樣炒嘅喎，要炒落去。跟住咧好飲咧，落啲椰棗啊，老練大生啦。最緊要放啲慈實，同埋放啲乜嘢啊？合桃肉啊，等個人好記性啲啊！記得啊，成日啲講好容易。條褲濕晒嘅朋友們收藏住佢啊！我咧中意將個豬小肚洗乾淨之後啊，切開佢，等佢容易出味啊，容易出味。你睇下省咗成5、6次啦，又可以當豬肚咁食，唔知幾好。用啲熱水啊，再淥佢先。已經洗咗5、6次啦，仲要用熱水淥啊！啲黑豆咧洗乾淨啦，擠喺呢度，擰佢中慢火炒香佢先。到呢啲豆啊，咁樣爆開咗個口啊，但係你唔好用猛火㗎，用慢火嚇，咁樣佢就冇咁熱氣㗎啦。好滾啊！芬姐揾咗個靚煲啊，洗乾淨嘅慈實放落去，椰棗，最緊要就係淥咗幾次、洗咗幾次嘅豬小肚。我中意佢好味啲，落啲排骨。好啦，落2塊薑片，放埋呢個靚合桃肉落去，烏豆放埋落去。猛火滾咗佢之後，調中火1個鐘頭。細路仔啊，多啲飲下佢啊，特別我哋啲老人家啊，飲唔到嗰啲啊，記得啊。半個鐘頭已經好靚啦，好呢個時候落埋啲鮮淮山，再煲多佢半個鐘就搞掂啦。煲咗1個鐘啦，呢個時候咧可以落啲鹽，落少少嘅鹽，咁樣佢嘅味道更加會鮮甜啲。等我試下啲口感先。哇，好好飲啊，好香啊，仲有好甜，飲落個人好順。今晚芬姐飲咗佢啊，夜尿都唔使屙啦。中意嘅，跟住芬姐咁樣去煲啦，亦麻辣，哇，正到〜